人哋係32粒，我哋係30失業，跟住電影夢破碎啦，咁啊又負債，所以喺30歲呢個年紀，我哋終於接受咗自己原來係一個非常普通嘅平凡人。我係遠道，我係宇哥。咁啊一個係導演啦，一個係演員。喺疫情之前呢，我哋都即係去北漂啊、橫漂啊咁拍電影啦。雖然收入唔係幾穩定啊，但係都叫做小有成績啦。咁嗰陣時呢，就我哋兩個都會覺得自己嘅人生會轟轟烈烈嘅，會出人頭地嘅。人生就係咁有趣嘅嚇，即係往往會俾少少希望俾你嗰陣咧，兜頭就成盆冷水淋落嚟嘅。跟住咪經濟同埋行業雙重寒冬咯。咁啊，之前咧都起碼叫做1年有3部戲以上嘅，之後咪3年都冇一部戲咯。跟住我哋咪失業咯。而家諗翻轉頭咧，可能呢一個就係平凡嘅縮影，冇人脈，冇背景，又冇運氣。啊，雖然你話有夢想啊，但係其實更加多嘅咧都係為生活而奔波嘅，又為3餐喺度諗計係嘛，又為咗你個屋企人咧好努力咁樣生存。世界不斷變緊嘅喎，咁人總有3衰6旺㗎。我哋都意識到麻死總要落地行嘅，咁啊本身甘於平凡，接受平凡已經係一件唔簡單嘅事啦。所以喺2022年嘅9月份啊，我同宇哥就翻嚟順德，跟住開始拍短視頻。咁啊，希望喺呢一個新嘅領域入邊咧，可以有條出路啦。至起碼你要養活自己先吧。我哋喺視頻裏面拍一啲鼓勵自己嘅説話，鼓勵一啲平凡而努力嘅人，善待自己，有人愛你，生活不易，但係要對自己好一啲。有一樣嘢令我好意外嘅，就係原來我哋都收穫咗好多人嘅共鳴。咁啊，我哋嘅粉絲都越嚟越多啦。即係嗰陣時，我先會 feel 到一樣嘢，原來咁多人咧都係慢慢學識同平凡握手言和嘅。咁喺呢一個導人同埋自導呢個階段，我同阿宇哥突然間明白咗一件事，其實平凡係唔等於平庸嘅。嗱，平凡係咩咧？平凡其實就係喺呢一個煙火氣入邊認真生活，拒絕隨波逐流，跟住咪翻自己地頭咯，順德嚇。順德係美食之都嚟㗎嘛，咁我同遠道都好中意麵包嘅。有時候真係食咗一個啱啱出爐嘅麵包啊，都覺得即係啲日子冇咁難過，覺得仲頂得落去嘅。因為我好中意麵包啦，咁以前都加盟過一個麵包店嘅，雖然最後都執咗。唔好傳出去，唔好傳出去嚇。冇所謂啊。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拜師學藝啦，真係去學烘焙啦。終於喺舊年嘅年底，我哋就搞咗個麵包工作室，平凡人麵包，開始將呢個熱愛落地生根。咁呢一個嘅麵包工作室呢，就成為咗我哋嘅片場啦。然之後細估唔到呢，就真係好多人嚟買我哋嘅麵包啊！大家嘅支持啦、表揚啦，或者俾啲意見我哋啦，其實全部都係令到我哋更加努力嘅。咁依家大話呢，其實我哋已經有60幾個社群噶啦。喺呢60幾個社群入邊，我就會覺得佢哋都係連接咗我同阿宇哥同埋所有朋友嘅一個咁溫暖嘅一個角落。你哋成日都話係我哋嘅視頻治癒咗你哋，其實我就話係你哋嘅點讚同埋評論拯救咗我哋呢兩個中年失業男先啱啊！從我哋嘅電影夢破滅，再到之後嘅自洽，再到翻我哋重新揾翻自己新嘅人生目標，其實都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同埋陪伴，多謝。喺做呢一個線上麵包工作室以嚟呢，其實好多朋友仔一直喺我哋嘅評論區啊，或者喺我哋嘅社群就問我哋幾時可以開實體店啊。其實即係喺呢一個依家時勢咁艱難，喺呢個環境之下，我覺得開麵包店呢樣嘢係真係好有挑戰性嘅。咁我同宇哥呢，都其實好想有一個實實在在嘅分享美味嘅、分享溫暖咁樣嘅空間啊！但係我深知道，你要做好任何一件事呢，其實佢都係好唔簡單、好唔平凡嘅事嚟嘅。所以咧，關於開店，我哋都屬於新手嚇，所以想響大家咧喺評論區咧，亦都發表下你哋嘅意見嚇，俾啲意見俾我哋。曾經電影教識我哋仰望星空，而家麵包教識我哋腳踏實地。我哋終其一生或者都只不過係平凡人，但願平凡人麵包係未來可以陪伴大家嘅不平凡嘅成就。